嘿，各位大家好啊！嚟到呢個 Canton Japanese 嘅頻道呢邊啦。今次咧，我哋就唔直播呢個機戰啦，咁就同大家去溫一溫書，溫一溫翻呢個日文啦。咁咧，因為有啲同學咧可能嚟緊啦，或者不久嘅將來咧，其實都已經係準備呢個 N4嘅考試啦，或者咧都係上緊呢個 N4嘅課程啦。咁今次咧就喺網上面咧揾到一個 N4嘅練習咧，同大家去做下啦。咁啊喺做嘅過程亦都俾大家花啲時間去諗下，究竟邊個答案係啱啦。咁未開始之前咧，歡迎大家去 like 啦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嘅。咁歡迎大家訂閱同埋讚好。咁我哋而家去開始啦。
好啦，咁啊，今次呢個測驗咧有30題啦，咁大家一路睇呢個示範做嘅過程裏邊咧，都可以順便去溫習埋啦。咁啊，得閒咧亦都可以再重溫翻呢段影片啦，去順便去溫一溫翻呢個 N4嘅一部分嘅即係呢個學習嘅範圍啦，同埋一啲生字嘅應用咁樣啦。咁啊，最後咧都歡迎大家去 like 啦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嘅，咁啊記得俾個訂閱同埋讚好啦。咁啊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